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。我記得咧，我啱啱玩音響嗰個時間咧，一般嚟講，書架喇叭咧會比較受歡迎嘅，因為可能當時咧香港嘅居住環境比較擠迫啊，好多時啲發燒啲喇叭咧都被逼要擺喺啲櫃頂啊或者書台上高聽啊，咁所以咧書架喇叭就成為當時嘅天之驕子。不過我覺得咧近期呢方面咧有啲改變啊，而家咧啲細型嘅坐地喇叭咧開始咧受到發燒所關注啊。咁可能香港嘅居住環境雖然都係咁細，不過咧每一戶人口始終比起以前少啊，咁相對嚟講就冇咁擠迫。咁好多時咧嗰對喇叭都係擺出嚟。咁既然如果你係書架喇叭擺出嚟都要加個腳座啦，咁不如索性買一對細型嘅坐地喇叭，咁啊可以慳翻個腳座。咁同埋細型嘅坐地喇叭咧，始終咧個低音咧都比書架喇叭更加好嘅。咁所以咧一般嚟講，而家咧好多發燒都對於呢個細型嘅坐地喇叭咧都會關注好多啦。咁我最近咧聽到一對咧口碑唔錯嘅喇叭，咁我今次咧淨借咗翻嚟聽過，咁我覺得咧性價比相當之好啊！咁所以如果大家想揾一啲細型嘅坐地喇叭咧，咁就唔好行開，繼續睇落去啦。咁頭先提到一對細型嘅坐地喇叭咧，就係我身邊呢對 Eco Stoneworks MI-eFusion。咁其實咧 Eco Stoneworks 呢間公司咧，我之前嗰啲舊款喇叭咧我都有聽過嘅。咁俾我印象咧屬於比較上難推一啲，咁同埋咧聲音係偏向美式嘅。咁之後咧我就冇再接觸過呢個牌子啦。咁最近咧我就上去嗰個輝煌影音，就同阿東哥吹水。咁阿東哥咧就提到遇到一對咧嘅價錢即係賣7萬幾蚊嘅細型嘅坐地喇叭。而佢嘅聲音表現咧就超出咗呢個價錢嘅。咁佢指嗰個喇叭咧就係我身邊對 MI-eFusion。咁佢呢句説話咧就記咗喺我腦裏邊啦。咁所以之後咧，我當有一機會咧遇到可以試聽嘅喇叭咧，我即刻爭取啊。咁我今次試聽咗之後咧，我發覺東哥真係冇吹水啊。以佢嘅聲音表現咧，真係超出咗呢個價錢啊。咁其實咧 Eco Stoneworks 呢間公司咧喺1992年咧已經創立㗎啦。咁係由呢個 Bill Eggleston 咧係創立呢間公司。咁原來阿 Bill 咧佢本業咧係做呢個高級家私嘅，咁所以咧喺佢工廠裏邊咧已經有一班咧對於木工啊、打磨啊同埋噴漆好有經驗嘅工匠喺裏邊啊，所以咧佢哋做出嚟嘅喇叭咧嗰個外形啊、嗰個聲箱品質咧都相當之高嘅。不過好景不常，佢哋公司咧就遇到呢個財政嘅問題啊，咁最後咧就阿 Bill 咧就將呢個公司咧就交託咗俾當時負責財務嘅阿 Jim Thompson。咁阿 Jim Thompson 咧幾艱辛苦咧，最後咧就揾咗一間公司注資落去呢個 Eco Stoneworks，咁佢哋先可以咧繼續生產呢個高級喇叭。咁原來咧負責注資落去呢個 Eco Stoneworks 呢間公司咧，原來佢本業咧係做呢個樂器嘅。咁可能咧就因為佢又做開樂器，對於聲音有一定嘅要求咧，所以咧佢哋而家嗰個 Eco Stoneworks 嗰啲喇叭咧，可能調聲咧佢哋都有參與嘅。所以咧今次咧我試聽呢對 MI-eFusion 咧，嗰個聲音表現咧，同我聽之前嗰啲 Eco Stoneworks 啲喇叭咧，完全好唔一樣嘅。佢唔單止咧音效感好啊，佢音樂性咧都相當之好啊。咁我今次咧揀咗一張咧爵士女聲俾大家聽聽先。Well, I know that he's it all made of smoke, but I've lost my way. Well, he knows I'm broke. 咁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呢個 MI-eFusion 咧，佢係結集咗咧呢個高級家具嘅工藝啦。亦都咧有呢個樂器廠嘅調聲啦，所以今次出嚟嘅聲音表現咧，同我以往接觸過 Eco Stoneworks 嗰啲喇叭嘅聲音咧，真係好唔同啦。咁呢個 MI-eFusion 咧，佢就用咗 MDF 去做呢個聲箱啦。咁敲落去咧都相當之實淨嘅。咁而呢個前面板咧都有超過30mm 厚嘅。咁同埋大家睇到咧，呢個聲箱咧前面呢個弧形嘅。咁其實呢個弧形咧係唔單止為咗美觀啊，佢亦都咧係為咗等佢裏邊咧唔會有咁多駐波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廠方咧對於個顏色咧都相當有要求嘅。原來咧客戶咧可以按照佢嘅需要咧訂翻呢個汽車廠嗰啲顏色嘅。咁同埋咧每一次做嗰個顏色咧都要同步進行嘅，幾對一齊。咁咧佢要確保咧每一對喇叭出嚟嘅顏色咧要一樣啊。咁同埋咧當佢做噴漆嗰陣時咧已經編定晒好嘅 serial number，嗰個 serial number 咧就用嚟跟蹤翻嗰啲顏色。咁所以咧每一對喇叭出嚟嗰陣時咧嗰個顏色咧都要一致嘅。
咁同埋今次呢個喇叭另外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咧佢相當之細對嘅。咁啊前邊呢個咧只係得7.5寸，咁啊深度咧就16寸。咁我覺得咧好適合一般香港嘅家居啦。咁同埋嗰個設計咧就係呢個2路3單元。咁啊高音咧就用咗1寸嘅摩雷嘅絲膜高音。咁而呢個高音咧就鑲咗呢塊鋁板上高嘅，就唔係鑲落個聲箱度。咁咧個目的咧就係令到個中低音咧去震動咧，就減少影響呢個高音單元，咁令到嗰個高音咧個聲音更加清晰。咁而呢兩個6寸嘅中低音單元咧，咁我聽過啦，佢個低頻量夠相當之足夠，咁同埋咧速度感相當之快。咁至於嗰個喇叭氣控咧，就喺個喇叭背後。咁啊上高咧就見到呢個 Cardex 呢個喇叭接線處，咁咧佢就 Single Wire 嘅設計，咁同埋呢個喇叭咧，我覺得咧即係同以前嗰個比較咧，即係易推好多。咁佢嗰個靈敏度咧就有88個 dB， 咁咧就6ohm嘅。咁我用翻我自己嗰部膽機咧，Marvell 嘅膽機去推咧，我都覺得完全係夠力嘅。咁當然啦，今次咧用到呢個 Dan Agostino 呢部 Progression 去推咧，更加虎虎生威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相當之夾聲啊，咁啊發揮到呢對喇叭更加好聲咯。咁咧頭先就聽咗一張爵士嘅女聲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就聽一張爆棚嘅音樂。咁呢個咧係嚟自呢個新加坡交響樂團水藍指揮嘅，咁喺呢個 BIS 嘅錄音。咁我揀咗一首咧畫展俾大家聽一聽。咁我覺得呢對喇叭咧，加上呢部合併機去推咧，真係可以好爆得啊！咁呢個爆炸性咧，真係有翻美式聲音嗰種爆炸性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咧就係值得向大家推介嘅。咁啱啱咧就同大家聽完嗰個大爆棚音樂，咁咧呢一張咧就聽翻首弦樂啊。咁呢個咧係呢個大提琴咧拉奏呢個歌劇音樂。咁唔單止話旋律好聽，個錄音都相當之好嘅。咁我點解揀呢張 CD 咧用呢個 MRE Fusion 嚟播咧？因為我覺得咧佢真係可以表現出呢一張 CD 嗰種音樂感啊。咁嗰種弦聲嗰種細緻度啊，同埋嗰個大提琴嗰個琴腔聲啊，佢都表現晒出嚟。咁同埋咧，令人聽得好投入，好容易咧就喺嗰個音樂裏邊咁嘅感覺。今次咧試聽咗 MRE Fusion 呢個喇叭咧，我覺得以價論聲咧真係超值㗎。如果大家咁啱係用緊呢個 budget 咧，想揾一對細型嘅坐地喇叭咧，咁一定咧要預約去聽一聽。咁同埋今次我聽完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個喇叭咧真係咧好似結合咗呢個美式嘅節奏感，加埋呢個歐式嘅音樂感於一身啊！可能咧真係有樂器廠幫忙調聲嘅關係啊！咁同埋呢個喇叭咧，佢出嚟嗰種播大動態嗰種感覺咧，真係超出咗呢個喇叭 size 嘅。你真係估唔到呢兩個6寸嘅低音單元咧，都可以播到咁大規模。咁當然啦，播翻啲有細嘢啊，啲人聲啊，或者啲弦樂啦，咁亦都相當之好。咁好多細微嘅聲音都可以出得到。咁啊，總觀嚟講咧，呢對喇叭咧都係屬於呢個忠於原著播翻原本嗰種音樂嗰種感覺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問我有咩缺點，如果呢對喇叭係賣緊10幾萬嘅，咁我覺得咧，始終嗰種貴氣度啊同密度感咧都爭少少。但係而家賣緊7萬幾蚊咧，我覺得就完全可以收晒貨有餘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大家咧喜歡一啲甜暖一啲嘅聲音咧，其實可以配翻啲膽機，因為咧佢都會表現到出嚟嘅。咁之前咧我都試過咧用過一啲銀嘅喇叭線去配佢咧，咁啊發覺咧高音咧就有少少飆啊，即係證明咧佢真係可以反映到嗰啲線材嗰種特性。咁之後咧我就再用翻一個咧係混合式嘅金屬嘅喇叭線咧，咁佢真係播翻啲聲音好平衡咯。咁今次咧配合埋呢部
Dan Agostino 嘅 Progression 呢部合併機去推咧，我覺得更加可以發揮到佢個好處咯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呢個喇叭咧真係唔難推嘅。如果大家可能用一啲細啲瓦數去推咧，我覺得咧都完全可以收貨有餘嘅。咁我最後咧揀咗一首咧張國榮咧一張寵愛嘅大碟，咁希望咧呢首歌咧喺 YouTube 裏邊可以過得到關啦。好啦，今次咧分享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咧，記得就分享同訂閱 Hi-Fi 發燒台。下次見啦！Oh, it's time to dream.